嚟到屬牛呢一年咯喎，咁我想問下咧，師傅啊，屬牛嘅朋友仔咧，前嗰排啊，即係嗰幾年啦，都唔係咁好喎，咁睇嚟今年會唔會有轉機咧？嗱，你又真係有留意到屬牛嘅喎，屬牛其實係近呢幾年都唔係太過趨向一啲運勢比較好嘅生肖嚟嘅。早年咧就要遇機遇咯，因為其實我記得我計咧就2024年咧其實係又冇吉星又冇煞星嘅。好特別嘅一個生肖，咁啊嚟到而家咧就2026年咧，佢咧已經去到一啲65分嘅一啲嘅分數，咁啊你睇落喂唔係師傅，我之前睇嗰啲咧有70幾啊，又咁佢係冇差咧，咁其實佢係慢慢咁向上走噶啦，屬牛嘅人係啦，咁啊去到65分啦都唔差嘅，咁因為係五行咧同紫微斗數分析咧，屬牛咧本身係一個叫濕土啊，即係濕樣嘅土啊，咁咧佢同嗰個太歲嗰個嘅即係我哋嗰個火咧會有少傷害咯，咁啦俗稱即係我哋會叫做火熱土燥，係啦，好特別啦，咁係代表啲咩咧？就係話會容易同人捲入一啲嘅係啦嘈交。係啦，咁啊，即係其實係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咧，冇乜其他太大特別，因為要特別注意我哋係一啲嘅陰煞啊、捲舌呢啲星咧，全部都係同一啲嘅小人暗中啊、流言蜚語。其實早幾年嚟賴落嚟，帶到而家咧，譬如可能之前做過一啲嘢，可能俾人傳聞啦，咁啊，今年咧又會繼續咧喺度俾人哋咧攞翻嚟，用啲黑材料嚟講啊咁樣。咁但係咧唔緊要嘅，係啦，因為咧雖然我哋叫有小人當道啊。會即係以前俾人排斥啊，或者會感覺自己唔成比例啊，會咁樣。但係最緊要唔好自己強出頭咧，所有嘢都會係變翻好噶啦。咁因為咧事業上面你都係穩住，就係覺得我都係咧唔好好打不平嗰種嘅心態。